Hello LCM 啊，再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啊，今日有啲雨啊，咁啊不過唔會阻礙我哋去行下附近嘅。今日想同大家咧去一個地方叫做柳橋聯合市場。咁呢個市場咧係一個比較舊啲嘅魚市場啦。咁入邊都除咗有啲新鮮嘅海鮮賣啊、蔬果嗰啲賣啊，咁都會有啲嘅小食啦、食下啦，或者有啲海鮮當食下咁樣。咁想同大家咧去睇下嗰邊啦，咁同埋咧睇下嗰邊，因為有啲人話嗰度都幾多嘢食下咁樣嘅，咁所以都同大家去睇下。咁啊，開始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哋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鐘掣。睇到佢嘅頂咧，覺得佢有啲好古舊嘅建築。呢間都幾出名嘅，就係食呢一種龍蝦嘅天婦羅。呢間又係出名嘅古河，又係食海鮮當咯，係呢度最出名嘅一間。係好誇張嘅，係啊！呢個好似係雞軟骨，佢基本上都係好正常，有嗰啲魚蛋、魚漿喺入邊啦，跟住再撈嗰啲可能係其他唔同嘅配料咯。呢個我記得係木耳，入邊係多咗啲爽口嗰啲木耳都爽口感。呢個就明太子。多咗一陣明太子就香嘅，係咪冇汁點㗎？都係就咁㗎？佢直情係福岡嘅煎釀三寶，你中意食乜就撳乜。呢個牛蒡，牛蒡幾好做，牛蒡味好出，所以佢話呢個係名物。咦？裡面好似冇餡咁咩？係咧，可能就係嗰樣，就係嗰個魚蛋㗎。腍啲嘅喎，同我食其他。裡面真係冇料嘅。冇㗎。我哋喺經過柳橋聯合市場嗰度咧，其實見到哇呢邊嘅櫻花都開得好犀利。其實真係求其一個咁嘅公園仔，就已經見到咁樣嘅景況。哇！住喺呢度樓上嗰啲人真係開心。每日打開窗就見到就係櫻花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行完呢個柳橋聯合市場咧嘅一個嘅地方啦。咁入邊都幾多嘢食嘅。咁啊當然，因為我哋已經食咗早餐啦。其實我哋係啦，因為我哋食咗早餐，咁所以咧就食唔到再多啲嘢啦。咁咧就不過食過嗰啲我講嗰啲就係福岡嘅煎釀三寶，其實都幾好食嘅。味道都唔錯嘅，可以試下嘅，同埋價錢真係唔貴。我哋嗌咗6粒唔同嘅嘢食咧，咁其實都不過係600幾yen啫。咁
呢個圍翻都係30蚊到嘅，咁其實都好抵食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喺柳橋聯合市場啦嘅一個少少嘅分享啦。咁希望你中意啦。咁你中意睇我哋嘅影片咧，歡迎你哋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哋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繼續福邦嘅行程。